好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黃副學教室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會講一個小六嘅課題，就係小數除法二。咁如果大家想知道小數除法一講咩嘅話，亦都可以揾翻小數除法一嘅部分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會講一講呢一個小數除法。如果除唔盡，咁點算咧？OK，好啦，咁咧就唔一定係除得盡嘅喎，個分母。OK，咁啊分母咧一般嚟講咧就如果要除得盡嘅話咧。其實咧，你就要留意個分母。如果佢嗰個數咧係包括咗，只係包括二同五嘅因數嘅話咧，咁呢一個數咧就一定除得盡。譬如十咁樣咧，係一定除得盡。譬如16，如果喺分母裏邊嘅話咧，咁佢咧都一定除得盡。即係話咧，如果係一個除數嘅話咧，係一定除得盡嘅。因為16係咩嚟嘅咧？就係2乘2乘2乘2啊嘛。OK。嗱，咁呢個咧就係一啲小技巧嚟嘅，咁如果你想知得更多嘅話咧，亦都不妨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啦。OK，好，咁但係咧，佢唔一定除得盡嘅，咁3就除唔，7除唔盡啦，11除唔盡啦，係咪？咁好多啲數都除唔盡嘅，咁我哋點算咧？咁我哋咧就會有一個方法嘅，就會叫做四捨五入法啦。OK，咁好啦，咁啊首先要講一講咩嚟嘅先。OK，咁一定要知道究竟背後嘅理念係乜嘢咧，我哋做嘅時候咧就會更加容易啲理解嘅。OK。好啦，譬如呢度有個數叫0.326，如果我想取一位小數啦，中文就叫一位小數啦，咁佢講得好明顯㗎啦，就係一個小數點後嘅位，OK，咁英文就叫一個 decimal place，decimal place 咧就即係小數點後一個位啦，咁即係話呢一個數咧，其實咧佢係應該屬於兩個數中間其中一個數嚟嘅，咁邊兩個數咧？因為佢話要一位小數啊嘛，即係話佢係應該屬於0.3或者0.4。依家個問題就係究竟我要將佢當咗係0.3定0.4咧？咁我哋就要留意後邊啲呢一個數，其實呢個數就得噶啦。OK，咁即係話3.2咧，嗱中間就係3.5啦，係咪0.35啦？係咪？咁0.32咧就應該係呢度咁上下嘅啫。咁佢嘅距離咧就近0.3多啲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話俾人聽咧，呢一個咧就應該屬於0.3。咁呢個就叫四捨五入啦。咁咩意思咧？即係話，如果呢一個數係0、1、2、3、4，我哋就會將佢當咗係細啲嗰邊嘅，即係0.3。OK，咁啊調翻轉啦。如果呢個數係5、6、7、8、9，我哋就會將佢咧當咗做大啲呢一個數。OK，咁但係咧，佢話明一位小數，即係話佢一定有個範圍，就係0.3或者0.4，就係一位小數嘅啫。咁如果人哋寫咗一位小數，而你寫嘅答案唔係一位小數，你可能寫咗0.32，小數點後邊有兩個位嘅話，咁就一定錯噶啦。不論你四捨五入做得啱唔啱都好，都一定錯。咁所以咧，你就要知道理解一下究竟咩叫四捨五入。四捨五入就係其實講緊嗰個數啊，究竟近細啲嘅數啊，定近大啲嘅數嘅啫。OK，咁啊，譬如呢一個數咁啦，佢叫1.4啊嘛，咁即係話佢得兩個選擇俾你揀嘅啫，1.4、1.5，二分一機會。OK。咁你就要望一望隔離呢一個數嘅啫，OK？咁呢個數如果近1.5多啲嘅，咪1.5咯；如果近1.4多啲嘅，咪1.4咯，OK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要望多一個位嘅嚇，OK？咁好啦，咁我哋開始講點樣去做四捨五入啦。嗱，四捨五入好重要嘅，因為當你除唔盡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就要知道你要做到幾時停，然之後攞個四捨五入。如果唔係咧，除唔盡嘅話，你就會不停咁做落去噶啦，做到唔知幾時。OK？咁所以咧，一定要知道咧做到幾時停，OK？咁我哋先搞掂咗個四捨五入先。好，第一個嗱，佢講到明一位小數咧，咁我哋就望住呢一個2，小數點後嘅第二個位。如果係0、1、2、3、4嘅，就唔使進一；如果係5、6、7、8、9嘅，就要進一變0.4。所以呢個 case 裏邊咧，答案就係0.3。完。OK，好啦，咁我哋再睇多個啦。1.4，1.4咧就小數點後一個位啦，即係睇個4字啦。OK。咁咧，我哋就要留意個8。如果係5、6、7、8、9，即係要進一啦，即係佢近啲1.5啦，所以答案就係1.5嘅。OK，好啦，然之後我哋再睇呢一個啦。嗱，呢一個咧就要特別留意啦。OK，點解咧？因為佢呢個係9啊，咁啊小心啲。呢一個咧就係我哋要攞嘅位值，即係2.9。但係個問題咧就係呢一個8係要進一嘅。咁9加1係10嚟嘅喎，咁係咪進一咯？
好，咁啊好多同學仔咧就會寫3，嗱咁就唔啱嘅。OK，因為咧佢話明要 round off to 1 decimal place，所以你一定要有一個小數點位喺後邊。even 係一個零，你都要寫落去。總之你記住，人哋叫你寫一位小數答案，你個答案係一定要小數點後有一個位度，就算佢係零都好都要寫嘅。OK，好啦，咁我哋睇埋呢個啦，兩位小數咁點算咧？兩位小數嘅話咧，就即係話我哋就要睇第二個位嘅小數啦。OK，好，兩位小數就即係睇個2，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望一望個6，咦5、6、7、8、9，即係要進一啦，所以呢個咧就會係0.33，嗱佢一定係有兩個位㗎。OK，而呢個咧就會係1.49。OK，所以咧一啲都唔難做嘅嚇。而呢個咧2咧係唔使進一嘅。OK，不用進，所以咧就照補啦，就係2.98。咁呢一條數就做完㗎啦。OK，好，咁我哋即刻入正題啦。正題就係究竟除唔盡咁點算咧？好啦，咁咧嗱，我哋咧就唔使理佢盡唔盡一盡住嘅。咁啊，首先第一樣嘢唔好搞錯被除數除數啦。OK，第二樣嘢就係留意翻，如果除數係有小數嘅話，你就要褪位嘅，記唔記得？上一次講過啊，我哋咧要褪位。咁但係呢個整數啦，所以我哋唔使理佢啦，咁咪照做得噶啦。咁首先咧搞翻清楚呢個數先。好啦，然之後你就望一望啦，佢俾得呢一句嘢你咧，就即係話99%都係除唔盡噶啦。咁除唔盡咧，你就要諗下點樣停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會不停咁做落去啦。咁佢就話咧要去到十分位嗱，佢咧表達呢一個嘅四捨五入嘅時候，去到咩位值嘅時候咧，其實佢有幾個表達方法嘅。咁頭先嗰個就係一位小數啦，咁佢都寫得好清楚。咁咩叫一位小數？一位小數其實就真係十分位，啱唔啱？OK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佢今次呢一度咧就講十分位咧，就即係一位小數。好啦，咁但係記住喎，我哋如果就咁計到一位小數咧係唔夠嘅。譬如我而家計啦，7、3、21。OK，咁呢個就係小數點啦，拉翻上嚟，咦，仲唔係一位小數？係咪0.3啊？OK，可能啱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一定要留意埋隔離百分位嘅位置。呢個答案係乜嘢？呢個數字係乜嘢？如果係大過5或者等於5嘅話咧，5或以上的話咧，係需要進一嘅喎。咁所以咧，你一定要留意呢一樣嘢。咁我哋寫餘數，同我哋之前做嘅冇分別，補零，拉個零落嚟。OK，咁啊7、2、14，2嚟嘅啫。咁所以咧呢一度咧就唔使進位啦。咁記住留意埋個餘數，個餘數係不能夠大過除數嘅。OK，如果你見到個餘數大過除數，即係話咧你係未除得盡，未除晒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就要小心啲呢個位置。OK，好，咁所以呢度咧，我哋就點寫咧？我哋就要話俾人聽，呢個咧就叫做0.32，但係仲有嘅喎，未完嘅喎，所以我哋加翻3點俾佢先，未完嘅，佢個答案仲有嘅，仲可以繼續寫。不過我哋唔使寫啦，我哋完，因為佢嘅答案就係叫我哋攞十分位啫，所以答案就係0.3。因為個2咧係0、1、2、3、4。係少於5嘅，咁所以咧就唔需要進一啦。咁所以答案就係0.3。好，咁呢條應該都冇乜問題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睇隔離下邊一條啦。今次咧就話3位小數喎取，咁3位小數咧就即係話，哇，要做到第4個位喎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唔知道個答案係乜嘢噶啦。OK，咁我哋又做啦，咁我哋照平時咁做得噶啦。OK，因為個除數咧係整數，所以我哋唔使褪位噶。咁啊6、2、12冇餘數噶，咁就有個7喺度，咁你可以寫個7嘅，或者唔寫都得嘅。6、1得6。OK，小數點喺度1，咁啊開始補零咯。第一個零就係1，第二個零就係6，咦都係4喎。咁啊完未咧？第三個位喎，仲唔係3位小數？咁啊唔好完住喎，記住補多個零，我哋要計多一個位俾人嘅，就係6。OK。咁留意埋個餘數，餘數係4嚟嘅，咁所以咧係冇細啱嘅，係接受嘅呢個答案。OK，咁所以呢個答案咧就係2.11。
1、6、6四個位，小數點後四個位，然之後你就要話俾人聽，因為題目要求我咧攞3位小數嘅啫，所以我就要諗究竟進唔進一啦。咁因為呢個6咧係大過5嘅，所以就要進一，所以呢度咧就會變2.117啦。好，咁呢個咧就係四捨五入嘅做法啦。有冇問題咧？喂，就算大啲嘅數都係咁做嘅，但係冇分別。今次咧就要取近似直到2位小數，即係話我哋要做到第3個位啦。OK，唔好搞錯到嗰個被除數同埋除數啊。OK，好啦，咁咧記住除數嘅難點咧，就算擺喺小數除法裏邊咧都會出現嘅，特別係一啲補零嘅位啊。咁呢度就要留意點樣補零啦。OK，好，第一條22乘1等於22，第一個步驟啊。咁你見到個餘數係1 ，OK，嗱呢個1咧係餘數係好合理嘅。咁跟住我哋就攞埋隔離個1啦。咁我哋今次就睇11，嗱11咧都係唔夠除22嘅喎。同時間你見到呢個1嘅上邊咧係冇數字，咁所以呢一度咧就唔該你一定要補翻個0俾佢。佢嘅原因就係呢個係0，咁你再餘10，餘數係可以做餘數嘅喎，11係可以做餘數嘅，因為佢細過22啊嘛。OK，咁我哋再拉多個8落嚟，嗱咁就得啦。今次呢度就有數字啦，咁今次呢個係幾多咧？就應該係5嚟嘅。OK，好啦，咁啊2、5得10，1、10。好啦，咁8係可以做餘數嘅，咁停未咧？睇翻小數點先，呢度咧就係1.05嚟嘅，咁即係未停得喎，因為咧佢攞2位小數，我哋要做多一個位俾人嘅。OK，咁所以呢度咧就要加多個0，寫多個數字。今次咧就係366。咁我留意下個餘數啦，餘數你可以寫到嘅就係14，14係可以做餘數嘅，因為14四個20，所以今次咧答案就係1.053。OK，取近似值4捨5入，咦細過5個喎，所以答案就係5或以下咧，5以下咧就唔需要進一噶啦。咁呢個就係1.05啦。OK，咁啊做完呢條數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啦就睇翻。睇埋呢個例子啦，呢個例子咧就係個除數係有小數，哇有小數，咁我哋要分小數點位，兩邊一齊乘20。OK，然之後我哋先計嘅。OK，好，咁我哋又計咯。今次咧就係8分位，咁8分位真係小數點後幾多個位咧？唔知同學仔知唔知啦？係啦，冇錯啦，就係第2個位，即係小數點後2個位，即係話我哋咧就要計到第3個位，計到1000分位先可以停嘅。好啦，呢度17乘3，7、3、21， 3、1得3，即係51啦。好啦，留意呢個4，嗱呢一個4咧係上邊呢度係冇數字，而呢個4咧唔係喺51嗰度減出嚟，咁所以佢係一個新嘅位值。咁呢一度咧，如果你發覺4係除唔到17嘅話咧，咁就唔該必須要補呢個0，唔補呢個0咧都係會錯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咧繼續計下一步，今次咧就睇40啦。40咧就係2啦，因為咧就係34嚟嘅。咁啊餘數係6啦，咁我停得未咧？未停得喎，因為呢度先係8分位啫，你做咗一個位俾人嘅。咁今次呢個就係3嚟嘅。OK， 3頭先計過啦，就係51。好啦，9係可以做餘數嘅，咁所以答案咧就係呢個啦，就係3.023。4捨5入就係3.02，完啦。OK，好，咁呢個咧就係當我哋除唔盡嘅時候嘅做法啦。咁除唔盡咧係有機會咧係會唔會俾個要求你嘅？咁啊睇清楚題目嘅要求啦，然之後攞翻嗰個4捨5入。記住題目要求8分位，你要做多一個位俾人嘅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就唔知道需唔需要進一噶啦。好，咁啊今日講到呢度啦，咁啊希望呢條片幫到大家啦。咁啊如果大家覺得我呢條片係可以幫到大家嘅話咧，不妨可以 follow 我嘅 IG 啦，亦都可以 follow 我嘅 Facebook，亦都可以咧透過 WhatsApp 咧直接聯絡我，了解我嘅課程嘅喎。OK，好，咁今日講到呢度，有機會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